俾足錢佢噶。吓，細佬，乜你好等錢使咩？大姐大大啊，我儲緊錢去海天一色度旅行啊。乜你之前唔係有返工嘅咩？點解要咁折墮俾隻仔騎啊？我成副身家已經喺上次睇上白石文喵嘅演唱會嗰時使晒啦。上白石文喵？乜嗰1000yen就係你全副身家？細佬啊，我有啲事，走先啦。咦，大姐大大去邊啊？今日做咗成日先搵得雞碎咁多錢咋，我幾時先可以去海天一色啊？君に会いたくなったな、その日まで頑張る自分でいたい。青く暮れかけた街並み、また思い切り騒ごうね。ふと鏡を見ればなんで疲れて顔、人の目には自分はどう映っているのかな。たまには少し距離を置いて見たかったの。しばらくは恋愛じゃない、恋人じゃない関係でいて。我真係好想快啲搵夠錢去海天一色度玩啊！話時話，點解你攞住棵蔥嘅？細佬，你話有隻自來鴨攞住棵蔥啊？係咪今晚加餸啊？台灣啲薑母鴨煲好補噶，真係望落去好好食咁啊！救命啊！你以後唔使再做我生意啦，拜拜。大姐大，你唔好咁為食先得噶，頭先嗰個係我嘅客人，唔係食物嚟噶。